好啦，翻嚟第三節啦。係咁頭先我哋又講到係嗰個六刀本重嗰度係啊，六本你話木嘅撞鬼事件。係啦，咁都因為咧，其實係如果嗰啲中意靈探其實我唔係好慫恿大家去靈靈探啊，探嘅因為費事打攪嗰啲靈體啦。咁但係咧，你如果喺日本咧，你真係好容易咧，就入咗一啲靈區，就撞到呢啲嘢嘅咁啊，呢個係我嘅嗰個經驗嘅其中之一咧。同埋頭先講嘅嗰個地方，嗰個 hotel 嘅同埋 NHK 嘅嗰個地方嘅即係都會觸及到呢個靈異事件咧。就佢最主要咧就仲有下文，呢個就真係奇特啦，同埋係有因果關係。因為咧，即係嗰個與人未央小姐咧，嗰個即係 NHK 個 producer，佢即係解釋翻俾我聽咧，即係嗰種因果關係。我喺嗰度點解我89年會撞到呢件事件？咁而嗰個咧就係嗰個地緣嘅問題咁我哋即係咁，我得個支持之後咧，咁啊，其實隔咗若干年，應該可能04、05嗰時候咧。咁嗰時咁，我哋就應國村電影公司咧嗰個老闆，因為佢好中意咧，好中意我嗰啲古仔啊，同埋嗰個李志毅咧導演，因為李志毅嗰時佢投資過李志毅拍《不夜城》，咁佢都覺得李志毅咧就可以再合作一次咧，就話佢話幾同你整個劇本，李志毅拍。然後咧就睇我，如果我 OK 咧，咁我咧就即係投資咁樣拍咁啊。咁嗰個咁我諗到一個係一個叫係明末清初嘅一個歷史古仔，係真實事件嚟嘅。咁嗰個咧就係有一個中國人姓陳嘅，佢就如果喺中國嘅歷史嗰度咧，其實大家唔係好熟悉呢個人物。咁但係咧就日本咧皆知學問嚟嘅而且有好多嗰啲日本嗰啲武俠嘅電影咧，都成日都有提呢個人物。佢係邊個咧？佢就叫陳元彬，彬係文武，下面一個貝字個彬。有人話個讀法咧叫陳元溫咁啊！呢個即係嗰個讀法嘅嗰個問題咧。但係呢個歷史人物咧就係點解會喺中國唔係咁多人知，但係咧就喺日本咧皆知學問咧，佢就係咧佢3個徒弟，因為佢有教。去到江湖嗰時，佢有教嗰啲徒弟咧，就練堂手嘅。咁啊，其中佢嗰3個徒弟咧，就後來創咗柔術，唔係柔道柔術嘅嗰3個人嚟。咁咧就呢個係嗰個歷史嘅典故嚟。咁樣就而且咁佢嗰個咧就係響嗰個90年代嘅嗰個，我點解會覺得即係呢個題材可以拍同埋諗到出嚟咧？就係響90年代嗰時嗰個叫中日嗰個叫做大家即係再交流翻啊咩嗰時候咧，日本就做咗一樣嘢，就將呢個陳元彬或者陳元溫嘅嗰啲裡面嘅歷史嘅文物，包括佢出嘅嗰啲書，因為佢係響日本教漢學嘅，係響嗰個叫係。嗰個德川家康佢嘅屋企，尤其是第2代嘅嗰時期，就係第3代德川家光嗰個時期咧，係佢哋咧即係教漢學嘅嗰個專家嚟嘅。咁佢咧就裡面咧咁就出咗好多啲書咧，就影響咗日本人對中國嘅漢字漢學咧裡面嘅嗰個影響嘅。咁所以佢喺裡面咧，既係一個大文豪，亦都係一個叫好多專家佢插翻藝術啊。有個流派做嗰啲茶杯嗰啲又係建築師，多才多藝咁而且佢係宋朝嘅4大才子咧，嗰個陳貴常嗰啲後裔嚟嘅。咁啊講完嗰啲咧，就即係都係總之呢個人物咧係一個好好嘅題材啦咁我哋咧就喺嗰時，咁佢其實帶咗個古仔，而且咧共同咗一個共同。有一個意念，即係話可以搞嗰時候咧，咁我哋就做咗一個好大型嘅research 嘅行動，就佢帶我哋咧就由江戶咧去到京都，呢個陳元彬嗰啲事蹟啊，或者佢嗰啲遺物啊，或者建築物啊嗰啲咧，都帶我哋去睇，即係佢盡量揾到而可以部戲有用咧，咁盡量去帶我哋去欣賞。第一站啊！
估唔到第一站第一個帶我哋景嗱，呢個咧就係同陳元彬呢樣嘢有關嘅個景，你知唔知就係原來就係個刀就係六本木，唔係啊，都重下面，即係依間酒店，即係 NAN Hotel 同嗰個 NHK，即係 TBS 都係響佢隔離嘅嗰個電視台中間，我成日就上上落落嗰個廟啊，個廟前有個碑，嗰個碑就係嗰三個徒弟咧係立出嚟嘅碑嚟嘅。就係咧，即係漢字嘅碑嚟嘅。咁佢咧就講嘅嗱，呢個嗰個柔術嘅起源咧，裡面咧嗰個嘢咧就係呢個碑，就係一個見證嚟嘅嚇。呢個即係話我哋去拍咧，因為拍咧就佢嗰個在生嗰個時代咧，就未必就有拍到嗰個碑。咁但係咧佢咧就話喺個歷史嘅嗰個見證嘅文物咧，呢個係第一號嘅見證人。咁我睇陳元彬同嗰個成件事都重，咁啊已經夾起上嚟嗰時候咧，咁你會發覺，哇！你話靈唔靈異啊？靈異啊！咁喺嗰刻嗰時候咧，咁嗰時都係默默啊擺一個碑，同埋嗰時候都話，哇！呢個任務重大嘅，係啊，咁任務重大啊！咁跟住我都係講翻俾阿導演聽，我話嗱導演啊嗱，因為呢樣嘢有啲應該靈性嘅推動。日本就最過癮係呢樣嘢，就佢已經即係有用一種方式投射俾得嗱，你而家你搞緊呢一個 project 咧，唔係就咁一個嘅戲劇咁簡單嘅。咁佢裡面咧就應該咧就會有一啲會有一啲元素咧，就可以變成咗一種即係日本同埋我哋中國之間咧，尤其是明清嘅時期嘅一啲裡面有啲淵源嘅放喺度。咁啊，所以你話覺唔覺得係咪好奇怪啊？係咯，係啊，冇理由咁所以呢個啱咁所以呢個咧，對於我嚟講咧，咁我對於嗰個叫做係靈異嘅事件啊，或者譬如對神秘學啊，或者一啲叫鬼嘅世界咧，我有另一種睇法嘅。咁嗰種睇法咧，就係因為有呢種體驗咧，咁我覺得咧，即係就咁嗰個叫做係我哋人同鬼之間咧。有陣時間咧，就係有陣時，即係我用嗰個角度咧，就我就唔係，如果係硬兜兜咁佢走出嚟咧，好似我哋鬼同你住嗰種咧，嗰啲鬼咧，我就唔驚佢，我就會指住你行開啊你，即係嗰種嚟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我覺得咧，嗰度係意識嚟嘅，係最重要就係嗰種意識咧。你有陣時咧，可能我哋人在生嗰時咧，就有一個門路同佢接通咗。咁如果個接通咧係一個叫做鬼，大多數咧都係一個叫古老嘅意識嚟嘅，佢係 past 嘅意識嚟嘅，佢多數咧佢譬如佢嘅認知嘅腦袋裏面咧，都係佢在生時期嘅嗰種認識嚟嘅，鬼我哋嗰時就發現鬼應該就冇自由意志嘅，佢唔識得自己喂我而家係咩嗰度嚟咁樣，咁但係我哋而家玩鬼同你住嗰個咧係嗰班鬼咧係。尤其是有嗰三隻鬼咧，係有自由意志嘅，咁所以咧嗰個咧係其實顛覆咗鬼嘅嗰種世界嚟嘅，嗰個係，咁啊嗰個係為對於用一個叫做係理性嘅方式、系統學嘅方式，咁我自以為是嘅啫嚇，即係嚟去將嗰個叫我對鬼嘅嗰個睇法咧，就用另一種角度咧嚟去探索，咁所以咧即係有陣時。可能大家聽講鬼嗰陣時候咧，有陣時我講嗰啲鬼咧，就冇你講嗰啲咁陰森嘅，因為你一講你自己都驚啊嘛。我唔驚啊，我就成日都話死啊死啊咁，死完之後咧，你又真係如果俾鬼整死嗰陣時咧，呢個唔係平常事件啊嘛，一定咧可以咧，你又同佢咧就拗撬談判，我就有啲咁嘅戇居嘢咧，咁樣嚟去諗咯，咁啊。但紀陶老師啊，你喺嗰個鬼同你住嗰個劇本嗰度咧，你寫到嗰啲鬼咧死完可以再死喎。係啊，因為嗰個我其實最主要咧，咁我都同阿導演去溝通嗰時，因為其實阿導演咧佢開頭咧整呢個古仔，佢根本係一個好寫實嘅故事，但係為咗佢想講呢個題目嗰度咧，就不得不放有一種類型嘅元素，咁而且咧，但係一加咗鬼元素咧，就通過到喎。
嚇咁啊即刻咧就加嗰啲鬼元素嗰陣時候咧，佢裡面咧就係對我哋睇嗰時候咧，咁我哋加咗好多一啲鬼嘅新嘅概念。嚇咁如果概念咧，我其實大部分咧，因為我其實係聊齋嘅嗰啲，我哋睇完啦，睇完一次又一次咧，我覺得聊齋就啱你睇嘅，陰濕啊！但係咧，我咧就中意睇《閱微草堂筆記》，點解咧？紀曉嵐嘅《閱微草堂筆記》咧，就佢大即係大型一啲，同埋佢真係佢撞到鬼都唔驚嗰種嚟嘅。嚇因為紀曉嵐咧係一個大文豪嚟嘅，咁佢所以佢講鬼嘅世界咧，咁佢裡面咧就講咗好多咧。其實中國就有啲鬼故事咧，佢有啲就真係咧，譬如話道士唔驚鬼，其他嗰啲唔驚鬼咧，因為佢對鬼咧裡面咧就有一個理解嘅，就好似我哋嘅明白咧，鬼係一啲叫做古老嘅意識，佢一直喺度殘留咧，係主要佢唔化，佢唔化咧，其實咧佢留低喺度嗰時，如果你有能力去幫佢化咧，同埋氹到佢去化咧，嗰個係一個功德嚟嘅。咁所以嗰啲道長啊咩嗰啲，其實就喺度做緊一啲咁嘅功德嘅。咁我咧就即係譬如裡面咧，即係嗰啲鬼咧，佢裡面主要3隻鬼，即係譬如車保羅嗰隻高老鬼，或者邊個咧就邵陰陰嗰個咧，就係咧即係嗰個喪屍嚟㗎啦，即時成鬼啊！唔係佢講佢死咗2個禮拜㗎嘛，其實係佢有一句嘢，其實嗰句嘢我成日叫導演咧，應該咧好明顯咧，叫阿賓妹咧就解翻俾大家聽，即係叫嗰個菲律賓嗰個已經情誼姊妹咧，嗰個工人咧，佢嗰句嘢咧嗰句嘢咧係即係話屋不成家，即係有屋但係家係冇咗啊！係咯，咁串聯成個古仔，成個古仔裡面講咧，個個都已經嗰啲空屋或者咩或者劏房嗰啲咧，唔似一個家，一個家應該係點樣樣嘅？咁佢裡面咧就其實就將嗰個鬼嘅嗰個元素，同埋呢班走唔到嘅鬼咧，你會睇到佢係有一樣嘢困住喺度其實我有陣時會見到係有呢種咁嘅幽靈咧，係尤其是呢啲時刻鬼節啊，有啲時候咧，你喺街裡面，你唔好以為咧離遠嗰個係一個人嚟，分分鐘咧你隻眼係睇到係嗰啲嘢嚟嘅。有陣時咧，咁我哋咧見到佢有啲唔對勁咧，我哋就唔打攪佢嘅，因為我哋唔係道長啊，唔係專業人士啊嘛。咁你唔好俾佢見到你見到佢喎，因為佢好多時咧就如果佢知道你見到佢咧，佢就想揾你幫佢做嘢㗎啦，咁啊。咁所以咧，我哋對嗰個鬼嘅嗰啲理解咧係有啲唔同嘅，同埋我覺得導演咧，其實佢拍鬼片嗰時佢自己驚鬼嘅。佢比較驚鬼，咁我唔想嚇親佢，咁所以咧就將嗰個鬼裡面咧都會講嗰個，我話你用一個意識咧嚟去睇嗰樣嘢，咁所以咧佢而家呢個鬼咧都好搞鬼嘅，因為啲鬼咧就可以入頭出街嘅，咁成個咧咁嗰個咧就你如果係用一個叫做鬼文化，因為而家喺台灣，其實香港咧都有嘅呢個學科出咗嚟嘅，叫生死學嘅。都有探討過用一個叫做係科學嘅理解嘅方式，即係理智嘅方式啊！即係科學可能大家都會講嘅咩？鬼唔係一個形體嚟噶嘛，係一個氣態嚟嘅。但係眼觀你會見到或者會感觸得到。你用一個理性嘅方法咧，你其實就可以揾到一個鬼嘅現象咧，裡面又出到嚟咁樣就有陣時咧，就有啲鬼咧，即係變成咗有個形態出嚟，但係你睇到個形態都係 pass away 嘅形態。如果咧真係變到咧，好似有個形，即係譬如有個形你係 touch 到嗰啲鬼咧，嗰啲星球蘇拿尼斯嘅嗰種嚟，嗰種咧就唔係鬼形態。其實你可以用一個理性嘅同埋科學觀裡面咧，好多以前嘅舊即係嗰啲文獻啊，包括《閱微草堂筆記》咧。你都揾到佢有探討呢一個情況，用當時嘅科學揾到呢樣嘢出嚟。咁我哋就嘗試咧，就將呢個即係鬼素材喺電影裡面嗰度咧，因為咧嗰啲鬼咧仲可以斬人噶嘛。係咯。即係車保羅嗰個咧，仲可以斬人咁樣嚟害人咧。咁嗰啲嘢就同呢種咁嘅叫做係鬼元素裡面咧，有啲科學觀咧就擺上嚟。
咁但係就唔講咁清楚咧，就因為佢始終係戲一套咧。就如果你講到好白咧，就嗰啲咧就係留翻俾學院嘅嗰啲人士咧去做啊，空想科學嗰度嚟去揾啦嗰個。我哋就係搞戲嘅啫，咁啊，咁啊係得意嘅。所以你如果睇嗰個咧係，其實而家出到嚟咧，我哋都覺得咧，即係可以咧，就想呢個時刻同埋鬼節嘅期間，就出咗一部咧好鬼嘅元素，因為香港嘅鬼片咧就都好出名嘅，就係其實我哋都一直都講俾大家聽咧，香港嘅鬼片同日本嘅鬼片係好唔同嘅。其實台灣嗰啲鬼片就唔係好夠香港嚟嘅，因為台灣嘅鬼片真係好驚，但係佢跟日本嘅，係用日本嘅嗰種方式咧嚟去講嘅一個鬼嘅故事。係嚇，咁咧就而我哋咧嗰個咧基本上咧中意拍鬼嘅嗰啲人啊，包括阿果拍呢一部鬼戲啦，或者係我哋老友啊邱禮濤咧，佢拍陰陽錯，邱禮濤係唔驚鬼嘅嚇，咁佢咧就基本上咧就你會睇到我哋尤其是咧80、90年代就開始中意拍鬼片嘅嗰個時刻咧，但因為佢以前冇鬼片嘅，以前嗰啲鬼片咧就係一係咧就古代嘅名著改編。如果佢講鬼咧，就係張瑛嗰個回魂夜，即係話世上係冇鬼嘅，有鬼係姜中平搞鬼。姜中平咧就部戲嘅嗰個反派嚇，係咁樣嚟去講鬼嘅嗰個元素。但70、80年代咧嗰度咧就開始講嗰啲鬼咧，香港講鬼咧，其實都好跟外國驅魔人啊，或者日本嘅嗰啲怪談嗰啲鬼片，即係同台灣嗰啲似。但係去到80、90年代啊，譬如許安華嘅嗰個撞到正嘢啦嚇，或者去到邱禮濤啊嗰個陰陽路，或者邊個嘅陰陽錯，即係嗰啲林嶺東嘅拍嗰度咧，包括咧咁我哋譬如阿果嘅《大鬧廣昌隆》同埋而家呢個鬼同你講咧，佢裡面咧其實啲外國嗰啲人都揾到，咦佢係講緊東方嘅嗰叫天律啊，天律嘅嗰個問題，天嘅法律啊，天意嘅律定啊。佢話咧好多時咧，即係譬如我哋其實有時講鬼咧，即係有一種嘅傳統嘅嗰啲戲講鬼嗰陣時候咧，就係講一樣嘢，就係人間解決唔到嘅嗰啲律政嘅問題，天就會出手㗎啦。咁啊呢個咧就因為天律嘅嗰個睇法咧，就反而你就會睇到咧響港產片嘅嗰個鬼片咧，係變成一個元素。咁所以我哋都裡面咧即係有呢個元素喺度。嚟嘅係，因為呢種元素咧就等同於咧我哋而家呢個時候咧就係睇嘅嗰啲神功戲啊。去完咗個尾嗰時候咧就梗係噠噠噠滴滴噔噠噠滴滴噔大團圓結局啊嚇！即係叫你最好大家化咗佢。有啲咩冤情咧？你睇完部戲之後咧，即係話去到最後過眼雲煙，你唔好仲喺度執着。而家咧就係我哋見到嘅好多遊魂野鬼啊！咁大部分咧就因為咧佢可能佢喺個地府啊飲咗孟婆湯之後咧，佢仲有啲嘢唔化，佢唔化咧就嗰時佢又落唔到地獄，又翻唔到咩？尤其是而家叫做啱啱呢個時刻咧，就隻鬼門關嗰度係俾你自由行下啦。咁嗰時候咧出去食下嘢或者攞下啲功德啊，即係嗰啲時刻咧，咁啊呢一種遊魂野鬼咧，就關鍵咧就響呢啲叫做天律嘅元素之下咧，就講佢哋係唔化，所以你撞到佢嘅時候，你唔需要係驚，你係最主要話你同佢係咪有緣分咧？有緣分唔該你幫佢化咗佢，因為佢冇能力自己化自己咁所以我哋睇嗰個靈界嘅嗰啲嘢咧，嗰時間咧都會有啲嘢唔同嘅嗰個唔同就係因為有呢個基礎嘅了解咯，就所以咁樣出嚟咯，都係。咁點解車保羅嗰個飾演嗰個鬼咧？咁佢個老婆點解又唔變成鬼嘅？嗱，其實咧，因為我成日一直都同佢講咧，因為車保羅嗰個角色咧就最特別，而家觀眾可能都唔係太了解咧，但係因為導演咧就驚佢嗰樣嘢咧，就令到個古仔嗰個角色複雜咗。佢係車保羅咧係一個咧豬肉佬，佢係豬肉佬嚟嘅，但係佢從來係唔信有鬼嘅。點解唔信有鬼咧？即係佢老婆咧係一個教授嚟，呢個教授係中意咗個豬肉佬，大家喺埋一齊。個老婆係講俾你聽，呢個世界冇鬼嘅，
咁佢咧就亦都咧佢唔相信世界係有鬼嘅。咁但係咧咁佢喺冇鬼嘅唔信鬼嘅時候咧，個古仔講佢死咗，佢做咗鬼。咁佢會點樣咧？一個唔信有鬼嘅人就變咗做鬼。而啦，佢個老婆咧就佢基本上咧，佢老婆咧係嗰啲教授，同埋佢裏面咧就有好多啲嘢執着，但係爭就係為咗嗰個合約啊家產咧嗰度咧嚇裏邊，因為嗰個咧就諗住如果成功咧個下集可以拍埋落去。咁啊就係嗰個租嗰個咧就講佢話有啲靈魂咧佢冇自己嘅意志嘅，有陣時咧連自己嗰個變成鬼嘅能力都冇嘅。咁所以咧，咁佢嗰個咧就係你會睇到佢唯一嗰度咧就冇化為鬼嘅一個角色嚟嘅。咁嗰個咧就係即係響阿車保羅嗰條線咧，就係話一個唔怕鬼嘅人，佢變咗做鬼嗰時候咧，佢響佢嗰個叫有限嘅知識嗰時，佢點樣去面對鬼呢個問題咧？嚇，咁佢咧就可以對比到咧阿邵音音嗰個咧，佢喪咗咧就即係佢剛剛。即係佢都係講啦，就係嗰個菲律賓嗰個講，佢話呢種咧就有種回光返照，就係因為佢已經2個禮拜嗰時佢已經斷咗氣，但係佢有啲嘢佢死唔斷氣嘅，咁啊大家咧就即係佢做一道氣喺度，咁呢個咧就其實我哋就係去揾到一個咧，即係有一個其實一個好出名嘅武術大師嘅，咁嗰個唔講咧，因為嗰條橋咧我哋覺得係好有用嘅一條橋，佢係嗰個大師咧，即係喺澳門咧。佢過身嗰時就係有人係死唔斷氣啊！佢發覺佢條命已經盡晒，但係因為佢練功夫咧就好勁嘅，洪拳嚟嘅嚇。咁我諗好多啲武術界啲朋友都知道我講緊邊個嚟，嗰個係一個大師傅嚟。咁嗰個大師傅咧就深尾咧，即係都係一直咧已經冇晒意識啊，冇晒咩嗰時，但係佢冇斷到氣。去到後來咧就有一個即係懂得。呢種過程嘅嗰個醫生咧，就幫佢咧喺佢嘅丹田嗰度咧，開咗一個小開一個一刀開一個小口咧，等啲氣散出嚟，咁嚟拜拜嘅。你知邊個啦？係咁啊！呢啲事咧就其實就係將佢放落阿陰陰姐咧，佢嗰個角色就係唔斷氣嘅嗰樣嘢嘅。哦，明白晒。咁今晚多謝晒你啊，紀陶老師。係，好。下次再邀請你上嚟傾偈。好啊。OK，拜拜。拜拜。